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3隻嘅江詩丹頓手錶。咁啊，江詩丹頓都係一個10大名錶品牌，歷史悠久啊，有成300幾年歷史。佢哋做錶個工藝啊、設計、用料啊、打磨，完完全全係一個就非常之高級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3隻都係18幾白金嘅。咁第一隻啦，Mata 嘅82230啊。咁啊，一個叫酒桶型嘅，呢隻錶都非常之經典啦。個 size 就係36×47啦，一個就硬白色錶面，咁啊小心心設計，立體嘅條子時錶，62用上羅馬數目字，咁啊小秒針啊做咗凹咗落去嘅，喺呢個6點位，而且小秒針就簡單設計啊，用上呢個12畫啦，亦都係條字嘅，咁立體嘅江詩丹頓 logo 喺呢個12點下面。咁啊，一隻雖然簡單設計，不過佢就嗰個 proportion 啊都做得好好嘅，每一個比例、每一個佈局啊，個位置都做得好靚嘅。一個就拋光打磨嘅個啤數啦，咁啊側邊都係拋光打磨，一個就馬爾他十字嘥咗嘅框啦，呢個凸起立體嘅好靚。透底設計啦，一個就44001嘅呢個就手動機芯，咁無論個板路啊個設計。嗰個寶石啊，都做到好靚，你睇下呢個打磨啦，完完全全係符合呢個高級日內瓦鐘錶嘅打磨啦。不過呢個佢就好似就冇見呢花銷嘅，係啦，44001個機芯啦。咁個 size 相當大隻，配上一個就原裝嘅呢個黑色嘅鱷魚皮皮帶，咁啊18K 馬爾他十字嗰個針扣啦，咁啊一直都非常之有重量嘅咁嘅手錶啦。咁呢隻錶就冇盒嘅，咁啊有個半 passport 啦，天文台證書，有埋張卡，張卡就2019年嘅。咁其實呢隻錶就非常之值得收藏嘅，上手俾大家睇睇先，係啦，上手非常之靚啦，咁靚嘅。69,000蚊，係啦，中意朋友可以換下錶都得嘅。咁我一中意就比較新款少少呢隻就啱噶啦，亦都幾聚手，戴上手經典，收藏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啊下一隻啦。呢隻啦，呢一就大約就2000幾年出嘅47245啊，咁啊000G 啦，一隻就都係18K 白金，咁呢隻錶睇落都非常之複雜啊，咁一定係呢個似係都係一個就歷史嘅系列啦，一個就硬白色錶面啦，咁啊個錶面做得好特別，你見有啲暗花有啲紋嘅，嗱呢啲紋做到好靚啦，咁當然佢啲時錶都做到好好嘅，咁啊24啊、6、8、10、12啊，用上羅馬數目字，當然都係立體嘅時錶，咁其他用一點啦，比較銀色嘅呢個1點啦，亦都係立體嘅。咁喺呢個就9點位至到3點位啊，一個就日曆啊，日曆1至31啦，不過日曆就做得好特別嘅，佢有啲指針嘅日曆啊，不過佢呢個就飛反啦，一去到31號啊就飛反返嚟1號啊。係啦，當然佢就唔係 Annual Calendar，唔識分呢個大月同埋細月嘅。係啦，咁啊6點位啊，6點位呢個唔係小錶針，呢個係一個就星期嚟嘅。係啦 ，Monday Tuesday 啊，咁去到新地嘅。係啦，總之呢隻錶其實就做到好靚啦。咁呢個啤手亦都係1級以上，錶耳都係嘅1級以上嚟嘅。咁啊亦都拋光打磨，咁呢度有粒掣啦，就凸起少少嘅，好似冷嘅嗰啲咁嘅。就加個日曆嘅，係啦，咁試下撳下佢先，你見跳啦，係咁樣嘅。不過呢格我唔撳住啦，比較驚唔夠動力過唔到你啦。咁一個就好設計好經典嘅馬爾他十字嗰個錶冠啊個 logo 啦，咁啊當然亦都係個頭底設計啊，一個自動舵嚟嘅。咁呢個1126嘅機芯啦，江詩丹頓嘅自家機芯，不過佢係 base 上呢個 JLC 889嚟改嘅。但係都幾唔錯下嘅，因為嗰陣時年期有好多都係 JLC 機芯改嘅，係啦，咁啊錶耳就比較粗少少嘅，代用嘅錶帶，咁啊原裝就18K白金針扣啦，咁呢個錶都設計好靚啊，功能亦上都好特別嘅，係啦，咁啊上手俾大家睇睇先，嗱上手非常之靚，37mm錶頸啊，完全一個黃金尺寸啦，咁啊比較中性少少嘅，睇落去都相當之大隻啦。95,000蚊啦，中意朋友可以換下錶都得嘅。95,000蚊江詩丹頓。下一隻啦，咁呢隻啦，呢隻都經典嘅，大約就2000年嘅產物啦。
4705億嘅，一隻就 Triple Calendar 啦。咁呢個錶你見個設計都更加經典啦，因為佢比較早期少少，亦都係個銀白色錶面，咁啊立體嘅羅馬數目字時錶啦，一個3重日曆啊，咁佢就啱啱相反啦，個馬爾他個 logo 啊，立體嘅喺6點位上面嘅。最出邊呢個圈啦，咁啊30度斜咗落去嘅。1至31啦，咁啊指針日曆啊，呢個嘅叉嘅指針指住佢啦，咁啊錶面就米白色嘅。星期同埋月份啦喺12點下面啦，亦都係一個好經典佈局啊。咁反而嗰啲咁嘅江詩丹頓品牌名啊，反而係6點嘅，呢度有少少反常態啦。不過都係設計上佈局都好靚嘅。呢個 bezel 啊，呢度凸起少少嘅啫，咁呢度亦都係拋光膽喎。呢個錶個設計個形態更加靚啦。咁呢度有隱藏就係一粒啦，2粒3粒啊，咁啊獨立校呢啲咁嘅日期嘅星期月份啦，加埋嗰個日期嘅3個仔啊，亦都係一個就呢個框就冇 logo， 不過佢呢個框亦都係標誌住呢個張江詩丹頓啦。咁呢個馬爾他嗰個標誌啦，咁啊比較做得比較幼之後去到粗啦，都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嘅。咁啊物體設計啊，咁呢個一個 KL2000嘅機芯嚟嘅，係啦，亦都係一個自動機芯嚟嘅，係啦。咁啊難得一個就18K 白金嗰個折扣啦，因為折扣嘅成本而家好高啊，啲金好貴啊，呢個折扣其實你要買都我諗都萬幾2萬蚊啦，應該要就係啦。不過呢啲二手嘅就相對跟翻就平啲嘅。咁呢個錶就92,000蚊嘅，咁啊單錶一隻，冇限冇證。中意朋友去 WhatsApp 我靚啦，呢個錶其實收藏自用啦，同埋欣賞啊，耐唔耐戴下亦都係非常之啱啦。咁上手當然係黃金尺寸啦，呢啲36mm非常之經典，加上個佈局設計亦都好實用嘅。咁啊3隻江詩丹頓，大家有乜睇法啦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嘅。中意換錶嘅朋友可以諮詢我靚啦，多謝各位。